呢兩台機就係我最近科研成功嘅，個能量嘅級數咧攞嚟係醫啲腦科病啊，譬如小腦萎縮啊、腦衰退啊，同埋腦幹壞死啊嗰啲啊，同埋癌症啊，4期以上嘅癌症就用呢套儀器去醫啦。呢部養生機嚟嘅，佢同一時間可以打破咗針灸嗰個極限啊！佢同一時間可以做12經絡嘅，同埋咧可以任督二脈同一時間做嘅，可以由腳板嘅湧泉做到個百會咯。另一個12個經絡一個大循環咁樣啫，呢個養生機嚟嘅。嚟先講一講討論係病例先啦。咁我而家我診所係醫緊5個小腦萎縮症，一個咧腦幹病變引領個多巴胺唔能夠正常即係發揮出嚟，所以令到佢咧好似類似柏金遜症咁樣，佢咧啲左手啊、左腳啊震得好緊要，右腳就冇左手咁犀利嘅，但係佢就已經坐輪椅啦，即係除咗係佢個腦即係病咗咁耐咧，連個內臟嘅功能都衰退緊嘅，大小便就好困難嘅。咁咧嚟到我診所，我同佢講：如果我用5日時間，你家人覺得我對佢都冇幫助嘅，咁唔好嘥錢啦，即係我都無能為力。後尾咧好幸運地做咗5日。佢太太話佢好多症狀都有改變，一改變到咧，我就會盡辦法幫佢醫療咯。呢個個案到今日為止係醫咗20次，但係整體上佢哋家人都屬於知道佢變化緊嘅。點解會知道變化緊咧？喺5日內，我醫佢家人講咧，我將佢個病係推翻佢出咗病發嗰個情形出現，咁咯。咁嗰逢係病你向後好轉，有機會慢慢推翻，好似100級樓梯慢慢上樓梯咁。但係真正係咪真係醫到佢一個正常人咧？而家去講都係太快。希望我3個月以後佢可以企起身行翻路咯，就算揸拐杖都俾一個優質生活佢咯。屋企人唔使照顧得咁辛苦啊嘛！呢個第一個 case， 第二個 case 咧，我而家最近係接咗2個癌症嘅，一個就係肺癌擴散咗噶啦，醫生已經話佢過咗4期嘅。呢個 case 我要講一講，佢好幸運，佢揾到個西醫開嗰隻標靶藥俾佢食，個效果係有嘅，但係唯一一樣嘢唔好咧。佢食標靶藥咧，個血液嘅質素啊，即係譬如啲肝功能啊，或者腎功能啊，或者乜嘢咧，佢個指數係一路跌嘅。個腫瘤佢可以控制得到，但係個血液嘅質素變壞緊。佢嚟到嗰陣時，我同佢講，我又係講嗰句説話：5日內你所有問晒你嘅唔正常嘅症狀。唔舒服嘅症狀，5日內你有冇減輕先？20日一定要你去 double check 驗血，你所有嘅血液報告一定要對比。咁好幸運到咧，我醫到佢大約係10零次，佢到期去抽血啦，喺西醫嗰度。第一份報告出嚟係靚得好緊要，全部正常嘅血液，即係我做咗佢個血正常，等於有一樣嘢。如果喺臨床上，我哋中醫話血行百病除，已經可以治病。如果你個血液嘅質素回復靚嘅咧，係正常值咧，你個效果更加強。咁醫咗佢大約係25次至30次咧，因為佢排期去做 PET scan， 即係成身做。呢份報告翻咗嚟，佢交翻俾我手。西醫開心都好緊要，因為佢食緊標靶藥，佢教我好，但係我就覺得我好高興，因為你所有轉移性嗰啲全部冇晒，唯一一樣嘢佢原發性嘅腫瘤細咗60%，
咁個病人即刻問我：你點樣再睇跟進？我同佢講唔使睇咁密，可以隔日嚟1個月。如果再去驗血啊成咧都好咧，1個星期2次。當你一路咁拖到西醫醫生再同你定期，我唔知3個月定6個月再同你做 MRI 啊或者咩嘅，而係你嗰個腫瘤消滅晒最好啦。如果你喺西醫角度，你成為一個殘餘病，即係有個疤喺度，咁我就已經我責任做到俾咗最好嘅效果你啦。但係通常病人我會同你講嘅，我希望你跟我5年。點解要咁樣講咧？因為現代醫學癌症，你醫好咗之後有機會復發轉移，我用5年時間同你，希望你5年後驗，而係你係醫生話好，你痊癒晒啦，咁你可以做轉為養生就得，你繼續揾我。但係我跟你5年，唔係你嚟睇醫生，1個月1次啫，當買保險咯。但係點解我會咁講？因為我好多病人係好咗，我同班説話講。但係真正咧要講一講啦，病人肯唔肯咁做咧？通常係100個有2個啦。因為點解？佢2、3年後你冇事咧，佢連嗰個月都唔嚟噶啦。呢一大有人在，所以咧醫生與病人真係寫得好多書啊見證出嚟嘅。但係仲有一樣嘢，臨床上我哋中醫千祈唔好固步自封，中西結合係最好嘅。因為點解？退落藥雖然有副作用，話乜嘢？如果退啲藥性，可以用我哋中醫帶藥到位，而家病人最好嘅得益。同埋有時咧，有啲病人都話我好奇怪，好多 case 我初頭醫生就話：你得幾個月㗎啦，乜都唔做㗎啦。到翻住一樣嘢咧，我醫下佢好咧，佢翻覆診㗎嘛。西醫提議有啲話可以食翻藥，我會叫佢攞晒啲藥名翻嚟先。我同你而家好容易喺上網 check 到啲藥嘅副作用啊乜嘢。咁我有時要求咧，喂同醫生講落個藥個成分低少少好唔好？即係驚承受唔到。但係啲西醫未必個個行，但有西醫行嘅。我曾經試過啲 case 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臨床上我都係臨床不斷去學緊嘢，增進知識。譬如有啲病人，我醫到醫生突然之間提議去做手術，好多病人就會講：喂，我已經咁好，點解要我做手術啊？我同佢講：如果你繼續俾我跟，你會嘥大量醫藥費。如果西醫一刀割咗佢，我同你做一個保健性嘅去做，你將來痊癒，你係好好多。所以我有啲 case，病人唔肯去做手術，我同佢解釋翻理論你咧，佢卒之去做手術。西醫一樣講噶，將個炸彈割咗佢啦。而家最好嘅時機，所以我講呢番説話，中醫界可能唔認同，或者點解你要咁樣做咧？第一樣嘢，醫病都要睇幾種因素啊，知唔知啊？經濟因素啊，時間因素啊，最好你就係盡快。如果唔係到退休嘅年紀嘅40零歲，可以重返個社會工作喎。所以我係多方面去諗咯。呢就係我臨床。另外我而家醫5個小腦萎縮，我5個正常，佢而家應該係已經瞓床或者坐緊輪椅，同埋每日嘅生活要人照顧。但係而家我做到，佢可以自己行嚟睇醫生，佢可以照顧自己，有啲直情返埋工添。咁你問我咪醫好佢咧？到而家我同佢講，我淨係醫盡我哋呢套方法幫病人嘅啫。到幾時係好咧？我希望6個月後或7個月後，我所有啲5個病人全部都 double check 個腦，對個小腦萎縮啊、腦萎縮啊，同佢對翻個 double check。如果佢喺醫學界認為佢係痊癒，係去到某個程度嘅，我會公佈出嚟咯。
呢個係我行醫。仲有一個就係一個一型糖尿病人，佢已經係個腎衰竭係冇咗80%，一定要洗腎啦。同埋你一定要打胰島素，不停加到爆標啊！咁我而家醫佢咧，分2個階段醫佢嘅。第一個階段我先同佢減咗50% 藥。後尾我問個病人：你接唔接受呢個情形？佢話最好啦。佢話我想休息下。咁我後尾咧休息咗大約2年度啦。佢後尾佢個女即係同我哋通電話，即係話問我，佢想佢阿媽更加好啲。我話咁啊，不如索性嘥1年時間或者6個月時間，我講唔到，我盡量幫你，希望戒晒你啲藥，然後 double check 翻你個胰臟個功能會唔會翻嚟？咁我而家都醫咗佢2個幾月。我以前同佢減咗差唔多幾十個%嘅單位嘅胰島素同埋啲藥，而家佢今次翻嚟喺大約我醫咗佢30次度，再減多35% 藥，所以佢跟瑪麗醫院啲醫生都話 very good， 但係醫生唔知道我存在。我同佢講唔好講住，點解唔好講住啊？當你有一照所有醫療報告，你個胰臟就壞死晒，而係重生，你所有嘅內臟全部正常。呢份報告唔該你俾我，我就出書咯，話你。但係我哋喺呢度講一句，我哋已經係成全緊。如果中醫界，我好想大家交流。我哋中醫有啲嘢你講古老嘅方法，我接受嘅，因為我個嘅文化，我哋中醫嘅文化係一個寶庫。但係我講我本人嘅現代嘅醫療，我講一聲俾，即係大家交流啊，冇話教啦。但係好幸咧，因為我喺10年前，我曾經嘥咗差唔多接近3年時間，即係我醫咗個人，即係帶咗我上大陸。我好幸運去到全中國最有名嘅學府清華大學做過醫療交流會。但係一樣嘢令我都學到好多嘢，即係我係接受佢哋講嘅嘢。第一樣嘢我唔抗拒先，點解唔抗拒咧？人哋都抌咁多錢去科研，點解人哋嘅科研講佢哋嘅心得，點解唔去知道咧？學到更加好啦，知道都好啦。所以點解咧？好似今次冠狀病毒，我曾經喺 Facebook 出過嘅，我話有中醫存在，呢個病毒絕唔可怕嘅。如果我哋中醫西醫肯結合，呢個病毒一定係一個好大嘅突破。但係基於而家環境因素啊，大家都知道，我唔再講中醫，我哋根本冇法參與。但等於唔係我哋唔參與，但我哋可以做好多工作嘅。好似我為例，我呢度我全部幫啲人嚟到我診所都預防冠狀病毒，所以我咁多病人100%。淨係贏晒心理啊！佢淨講我唔使驚冠狀病毒啊。等於我最近有 case 就係一個小腦萎縮嘅病人，我細妹移民咗美國，驗咗佢係冠狀病毒。佢問有乜嘢我幫到佢，咁我同佢講，佢有冇我啲家庭保險意思？嘿，佢話有啊，我送咗一套俾佢嘅。咁得啦，我叫你用佢嘅身體。我影晒相，嚟講翻中醫傳統穴位學啦，我就狂做佢個心肺穴位。但係先講我套醫術同心肺穴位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我用埋交感神經點啊、神經傳導去做你嘅心肺，然後做埋佢個上呼吸系統，做佢個扁桃腺、甲狀腺、淋巴腺，20日，佢打電話家姐。佢好翻咗，佢都 WeChat 咗一份嘢俾佢家姐，我叫家姐傳俾我。雖然報醫療報告，佢話佢冇傳過嚟，冇啦。我話算數，我話我唔想即係佢好翻就算數。咁啊，嗱呢啲我係中醫做得到嘅。嗱我俾少少見證你啊，
嗱，我做同傳統中醫，實在個個中醫，如果佢思考多啲，每個中醫幫500個病人，香港何來會驚冠狀病毒啊？嗱，我俾你我嗰啲臨床俾你睇啊！嗱，我每幫一個病人，我唔理佢有冇冠狀病毒，嗱，呢啲有名，小心少少啊！我都登記咗佢係咩病，我係做咗一個咧叫做強肺健心療程統計表，呢啲好簡單嘅啫喎，唔使付出好多喎。你做一個統計學啊，咁我咪試下你做晒。所以我而家香港都有10幾個醫師係上過我堂，係做緊我呢套醫術嘅。但係我都喺我哋嘅群組講，我哋幫唔一定要出話啊，我要醫乜醫乜，你可以暗中做呢樣嘢噶嘛。病人得益咪得，就係贏咗心理都要嘅咋。好幸運地，我冇一個病人未必感染到啊，但係個個都好健康，入到我診所識笑嘅，咁我就已經做咗我責任咯。